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拍片啊！今日我哋港車北上嚟到呢個梅家大院啊！呢度呢就好近山姆嘅。點解會嚟呢間嘢呢？因為環境清幽得嚟，嘢食又好食啊！聽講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嚟。不過呢，呢度啲泊車位呢真係非常之少啊，咁好正常啦，搞到要 double park 啊！一嚟到梗係攞飛先啦，一開頭見10幾張台以為好快啦，原來佢大台多啊，細台反而少啊，即係如果你10幾個人嚟呢，就好快有台噶啦。但係我哋由於得3個人嘅關係呢，細台呢，所以等咗好耐先有得入去啊。喺等位嘅同時，我哋就周圍行下同埋玩下鴨仔啦。哇我哋足足等咗9個字先可以入去坐啊，仲要對正呢個電視機啊！我哋個 BB 呢就唔睇電視嘅，所以要背住食嗰啲副食品先啊！我哋總共呢就嗌咗8個餸啊！我哋呢就專登唔係嗌啲普通嘅茶，但係呢呢個都係最平嘅烏龍茶，48蚊，佢又唔係斷位計嘅，一壺過咁樣啦。我哋2個人飲呢就蝕底啲啦。我哋飲完茶之後呢，就直接嚟呢個崖口幸福花海啊！中山嘅崖口啊，崖口呢個地方呢，本身都係好超啊，可能踩下單車嘅。而家直頭有個幸福花海呢，就更加多人嚟啦。咁本身呢，收到風呢，就話會塞下車嘅，還可以塞咗10分鐘左右啫。跟住停車場呢，都大量位置嘅，但係塞出去呢，就唔知塞幾耐啊！咁呢度呢，當然就人山人海啦，周邊呢，都好多人擺檔嘅，但係而家呢，就已經係水尾啦，所以呢，就啲花可能冇咁靚啦，而家係2月頭啦，就嚟新年啦。咁但係地下咧，唔知係咪落完雨定係不嬲都係咁咧，就好濕立立啊！所有成腳都係泥啊！呢啲遊客區咧，就梗係大把人揾食噶啦，有賣嘢飲啦，賣嘢食、租車啊，諸如此類。當然啦，呢排咧就唔少得有啲影埋相嘅。而家咧，我老婆咧就同佢交涉緊啦，影咗幾張。佢一嚟啊話15蚊張，見我哋香港人啦應該唔使咁貴嘅，因為就係電子檔，諗住到最後拗佢20蚊2張。到最後40蚊3張啊！佢最多都係肯平5蚊咋。上面就係原圖，下邊就係 AI 極速 P 圖啊！撳個掣又 P 到噶啦。我話覺得影得麻麻地啦，不過叫做有張全家福就算數啦。我哋去完幸福花海呢，就嚟咗呢間有風咖啡室啊，喺崖口嘅。呢間咖啡室呢，都係見人介紹嘅，今日話過嚟影下相打下卡噶啦。因為距離呢，就係幾分鐘車程，所以梗係要嚟埋先啦。入到嚟呢，就係好普通嘅。啲景擺設啊，影下相打下卡咁樣啦。但係我想象中咧，就以為會可以睇到啲好靚嘅山景啊、水啊、田之類嘅，但係都冇乜嘅，純粹係可能啲擺設咧可以打卡嘅啫。咁啊，求其嗌啲嘢飲，嗌個蛋糕食下啦。咦？不過咧，估唔到幾好食喎，所以我哋咧到最後咧 encore 個薯條咧食完就直接翻香港啦。臨返香港之前，梗要喺珠海打爆個油缸佢先啦。即日來回嘅港車北上都唔錯嘅，玩得幾開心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呢，就俾個 like 我啦。未訂閱呢，就訂閱埋我啦。遲啲呢，仲會有更加多嘅港車北上嘅片啊。因為而家 BB 仲細，所以我哋就係可以去得嗰2-3日啫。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